上到嚟8B 座嘅30樓 C 室，受用面積係814尺嘅。咁呢個單位咧就係而家發展商開翻出嚟嘅價單其中一間係明碼實價嘅大單位。咁呢個單位咧就係做咗3房1套連一個儲物室嘅位置嘅。咁呢個就係入戶個門口位置啦。然之後咧經過玄關位呢度就會有成一整欄嘅鞋櫃位嘅。跟住之後就會係廚房。咁我哋睇個廚房先。呢個廚房咧就 L 型嘅工作台面啦，咁有晒紅酒櫃啊、Miele 嘅蒸焗爐啊、爐具啊，同埋有個抽油煙機、雪櫃等等嘅。咁呢個單位其實咧喺1、2期嗰度咧，我哋成交都大約要去到2040萬左右嘅。但係而家咧我哋個價單貨咧其實講緊都係1500零萬起步。咁所以但係當然啦，呢一個單位咧唔使招標，但係都需要抽籤嘅。咁就睇下客戶 lucky 唔 lucky 啦。之後我哋望翻個客飯廳嘅位置先。咁呢個客飯廳咧長咧都差唔多有成6米嘅，闊就差唔多有3米。咁望翻個景觀都係向翻西南啦，遠望山景。咁近望咧就會望到屋苑個內園泳池景啦，同埋一啲綠化嘅地帶嘅。之後我哋望下先，喺走廊咧右手邊呢度會有一個儲物室嘅空間嘅。咁你可以做翻個工人房啦，因為佢都會有冷氣機嘅。咁樓底亦都好夠高啦。之後咧發展商非常之貼心嘅，喺走廊呢個位咧就擺咗一個儲物櫃，仲會有埋感應燈啦，咁層架形式嘅，就可以收翻啲用品入去啦。咁就再嚟咧就會係一個浴室嘅位置。咁呢個浴室咧係一個名廁嚟嘅，有窗，亦都有一個淋浴間乾濕分離啦。洗衣機會擺翻喺呢一度嘅。之後就會有一個燙衫板啊、晾衫嘅位置。之後咧就第二間，應該話第一間嘅客房。咁呢間客房咧，呢度可以擺完床，仲會有一個凹位嘅。呢度有個衣櫃位置嘅，咁就可以擺翻衣櫃喺呢邊。咁所以咧，另外呢一邊咧，你就可以擺一個梳妝台或者一個書台都 OK 嘅。咁呢邊都係望翻同一個景觀。嚟到第二間客房咧，呢間就方正啲啦。咁個景觀都係望翻同一個嘅。好啦，我哋望下呢一個主人房先。咁主人房呢邊都係可以3邊落床嘅，同樣都係望翻呢個景㗎啦。咁隔離咧就係可以做一個到頂嘅高身衣櫃嘅，因為樓底夠高，咁你可以再訂做一個高身櫃，就可以擺翻啲衣物啦。咁呢一間浴室咧就冇窗，不過咧就會做咗一個淋浴間，再加埋一個浴缸設計嘅乾濕分離嘅一個浴室嘅，都好大啊呢個浴室。咁就配備翻本身交樓標準嘅嘢啦。咁呢一個單位咧就係價單其中一間3房1套連一個儲物室嘅單位嚟嘅。咁呢個單位都應該係會搶爆嘅，因為其實咧家庭客啦就非常之啱啦，呢一個 size 啦，同埋而家淨係得呢一間咧係唔需要招標嘅啫。咁而且係明碼實價嘅。咁嗰個起步價咧就大約係16萬左右咯。咁如果你哋都想咧快啲去睇到呢個現樓咧，就即刻揾 Ellie 啦。